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為食女王啊！今集同大家介紹一間深圳人幫襯開嘅韓國燒烤，主打一個價錢親民澳洲和牛雪花 M9。呢隻澳洲和牛 M7多款都係38蚊起，人多嘅當然係叫大盤啦，咁大盤呢都係88蚊起，真係成個盤咁大啊！仲有新鮮嘅肥鰻同埋活鰻揀，都係20零蚊起咋。咁平嘅價錢，當然嚟一盤大㗎啦，成盤成條都係88蚊。全程呢職員幫烤，你坐喺度等住食就得㗎啦。牛肉當然係5成熟係最好食啦，粉紅咁就啱啦。佢哋自家製嘅小食都唔可以錯過啊！呢隻裙邊菜呢，大家要試過未呢？仲打卡咗2杯特色飲品。入邊充滿芝士嘅拉絲墨魚汁飯團，大家都唔好錯過啊！